嘴角床玻璃10年，算係堅命硬啊！由細到大，媽咪就教我哋唔好食玻璃大藥，但係佢食咗10年都冇變到透明，玻璃依然都仲係玻璃。尋日佢就喺微博度話：10年前我出咗一單車禍，醒返嘅時候滿嘴玻璃啊！今日就係啱啱啫嘛，我喺自己嘅嘴角邊掹咗另一塊玻璃出嚟啊！佢陪咗我10年啊！亮亮嘴角床玻璃10年噃，fans 就梗係驚噶啦，仲叫佢全太醫添啊！全關醫生。咁咧佢啊，可能佢個免疫力高啦，佢啊叻喎，當佢係一個外來物體，但係咧可能係 wall off 咗佢圍埋一堆咁樣，咁啊聽佢咧就係咧唔會產生個刺激作用。仲話算佢好彩咋，因為俾異物插入體內就會排斥，嚴重起嚟會發炎同埋潰爛噶。嗱，佢就仲話啦，手術好成功，加上消毒，前後就10分鐘，輕輕鬆鬆鄧子峰咁話啦喎。